呢邊唔該。呢度，幾位一齊。阿拉姑。呢個時間係我嘅，你哋唔好同我爭，係我㗎佢先係我嘅青春。不如而家我就喺核心嘅外圍，等到核心嘅路回出現啦，好唔好啊？等先，等我唞啖氣先。等一等。1、2、3。I love you， 你會否聽見嗎？你會否也像我，渺渺等到遙遠中。今日嘅特別嘉賓，劉德華先生。用堅決的信心，告別了失望。雖知失意漂泊一切可憑愛心替代。是深信愛心似海，可信任這份光。亦相信相愛也可接受與等待。亦相信相愛也可接受與忍耐，獻出一片真摯不變心，融化這障礙。都好少抱啲咁後生嘅細路女。多謝你啊，華哥。我接受下歡呼先唔該。我估唔到咧，你哋嘅歡呼會冚咗啲音樂㗎。你好靚仔啊！我係天生嘅。好多時我都會同好多人講，即係練歌啊、勤力啊、練歌啊，你話跳舞啊，樣樣都好，但係靚仔冇得練。咁呢樣我梗係知啦，係啊，所以我好勤，我想摸你啊！我今日真係好開心，我喺度。我想問點解你要揾我做嘉賓咧？你都唔係我個年代嘅。你記唔記得我哋曾經一齊喺台上面一齊攞過獎？我記得，我記得。我唔記得係邊？我好似帶住個女去攞獎咁啊！你知唔知點解我好希望可以嚟我做我嘅嘉賓啊？點解啊？因為咧，我好想話俾你聽，我第一次自己入紅館睇演唱會就係睇你嘅演唱會啊！夏日 Fiesta， 唔係同我初戀。你帶埋你嘅初戀嚟。係。